你揀錯歌啫。香港地，有邊個賣出嚟嘅？正話個場啲客啊，已經好斯文噶啦。我又唔算阿 Sam 咪俾人噓過喎。喂，我同你一定可以去到紅館開演唱會嘅。總之咧，你開，我做你嘉賓；我開咧，你要做我嘉賓噶。喂，不過講明先啊，唔准收錢噶。有義氣。你喺個台上面望落去咧，見到有邊個唔拍手掌咧，你就望住佢唱，唱到佢服，唱到佢話你拍爛手掌為止。嚟。